我覺得即係之前咧俾都清咗嘅咧。啊嗰出咧，我 download 咗，但係一路都冇着。係你 download 咗定我俾咗你啊？應該係我 download，之後你叫我 download 嘅好似。係咩？係邊個？唔係你話俾我聽話個網站有啊嘛，咁咪叫我自己 download 咗好似係。係咪？即係啊嗰個嘅卡入拉外傳。哦。我記得有套啲咩部咪嚇？我記得有套啲嗰啲咯。係啊。係咯，但係主要係咧嘥咗我角色㗎，個角色幾靚仔㗎。唔好講嘥啦，靚仔嘅。以上最嘥就係夏科傑嗰個角色㗎啦。哦，呢樣真啦，佢個角色。呢樣真嘅。唉，我話夏科傑先算啦，點解唔係？佢唔係 BL 都算啦，佢竟然係 RAP。即係咩唔出奇？咩黑人憎咯，佢仲有個 T 版名，咁但係翻出名啊！翻翻唔夠苦嘛，即係唔夠 BL 元素多或者唔夠，因為諗下都多㗎嘛，你諗下有女裝人㗎喎，哇女裝人先頂唔順，你諗下如果 BL 咗你而家幾難？咩花區嚟㗎喎？難頂。你初戀情人嚟㗎喎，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，擺到明係啊！唔好咁講，你初戀情人嚟。我話即係喺個喂好嘆咁喎你，呢個位望得好順下喎。係㗎。我都話摸邊度啊？唔好摸啊！遲啲得嘅。我講咩啊？咩搞到啦？唔記得我講乜嘢？唔知喎。變咗 train of thought 啊！That's good。That's good。你快啲補翻 dead，補翻 dead 喺度諗緊啦。你唔好意思，你唔好諗住我哋講乜先啊！Oh my god！我 game 咯，game 係第一。我話夏科傑啊，我哋講緊。我唔係好想睇住佢出 anyway。係啦，我講緊話佢嗰個 setting 係加去先生 Gumi 嗰度啦，係講個女仔即係入咗去先生 Gumi，佢知道咗佢啲嘢，係唔俾佢走。我哋咁樣講劇情係咪咁好咧？唔係，所有父都應該知道㗎啦，其實。OK 好。同埋我唔知㗎，我都係父嚟。同埋 spoil one 㗎嘛會。OK 好，繼續啦。咁同埋呢個係 setting 背景嘅，唔算 spoil。佢背景個 setting。好啊，繼續講，佢講。即係佢即係知道佢哋啲嘢咁樣咯，咁你就所以即係壓住咗你冇得走啦咁啊。係啊，咁佢哋要看住人哋就因為怕講出去。然後咧？咁但係嗰個咧，嗰個成間屋啦，都係男人全部索嘅喎，全部索之後咧，仲要輪流嚟到看住佢啦，搏咗啦，輪流看住佢就係咪先？等咩啊？成班男人㗎係咪先？梗係佢哋做咩？喂，我照講嘅咋，佢不嬲都知我係咁嘅。係啊，咁因為我哋錄音咧喺佢屋企，喺呢位妹妹嘅屋企，係喺屋企未成年，仲要咩未成年啊？你扮下未成年得唔得啊？唔得喎，搞錯，唔得喎。OK 好，繼續。你咪講到我好老咁樣？唔得，你仲話你未成年都學咩人講啊？唔俾㗎，大把犯法啦！犯法你學咩人講？你上百度睇下，大把人都係咁啦。百度應該你講，大都。係啦，就唔記得咗。但係講佢成班咁樣，點會有可能係佢哋？唔知喎，如果俾住我係嗰個女仔咧，我會由一個唔普通女仔變成一個好富嘅女仔，成班男仔。我諗下呢個根本呢個 setting 佢又會喺度你諗下先，根本呢個 setting 咧就係 RAP 我拖咩 J 嘅 setting，但佢偏偏唔係 RAP。你話唔好問我，問作者。你話冇屈水咧？唔好問我，問作者。太猛喎，其實。扮清高啊！呢個作者，俾唔俾？太猛啦！攞個作者扮清高啊！係啲番薯，佢啲嘢又咁靚，咁我哋先，但係佢又唔係咩？唉，佢至少可以出個 PC version 㗎嘛，個 PC version 係咯，係咪先？加啲畫落去啫嘛。最低限度都應該有啲墮先頭出線面啊！我都唔好明乜嘢墮先其實。你諗下，即係咁多單都主角俾你揀，你 search 有 option 都冇嘅時候咧，就有些少問題啦。
唔驚，等我去掹兜阿琪嗰度幫佢揾下。好，一定幫我揾。好，佢掹兜阿琪。嗱，我遲啲話俾你聽，我知點樣聽。我唔理你㗎啦。有就買先㗎，唔得，今日好多咁嘅。空間先嚟，空間先。唔知咩嚟？我遲啲會 show 俾你睇嘅，等我貼到成網睇咧，就 show 俾你睇啊。咩？你成房應該係格數㗎嘛？係我得兩幅啫嘛，都要貼㗎，睇下。嗰幅同埋另外幅咯。都一定要貼嘅。咦？係咪天花板啊？無啦啦，唔貼天花板得人走。一份實。哇！格數。黐線你無啦啦。好似咧，我一瞓醒咧，隔你身度，我叫你貼有時就係你唔貼，你唔貼。同你講啊嘛，同你講啊嘛。我天花板有盞燈多啲。黐線啦！天花板嗱打橫貼啊，黐咗貼晒啊！唔得呢個位咧，你知我哋平時錄開音都係望住嗰個位。我冇望啊，不過我其實咧，我想話我後面望到 Vivid 啊，望到多啲 super 我哋望到好有 Vivid colour，我想話好有前途啊！嗰隊 band Vivid 因為係啊，好有前途。新出㗎，都唔係算新咯，09年4月嘅呢個 OK 唔使幫佢哋宣傳啊，呢個唔該，唔好我 cut 咗佢㗎啦，唔得，你使幫佢哋宣傳啊，OK？ OK 嘅嗰隊，天使歌我聽咩歌㗎？唔想佢啦，都話唔好宣傳，我 cut 咗佢啊！你可以照講，不過我會 cut 嘅。搞錯！我哋頭先一路講，我哋冇停過。咁點解？我邊個揾位 cut 啊？好 abrupt 咁樣完咯，真係。除非你落個 bye bye message。bye。但係你睇到 abrupt 完咗咧，就真係話完啦，而家。